蘇州係一座擁有2500多年歷史嘅古城啊！最早咧喺商末周初嘅時候咧係叫做歐吳嘅，係吳文化嘅發祥地，自古就享有人間天堂嘅美譽啊！隋朝9年嘅時候，即係公元589年呢，先至正式定名為蘇州，亦都因為西面有姑蘇山而得名嘅。姑蘇呢一直係呢座城市嘅雅稱啊！蘇州保留住獨特嘅水陸並行、河街相鄰嘅格局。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關於蘇州嘅歷史呢，可以上網搜尋一下。我喺呢度呢就唔講太多啦，不如大家睇下我拍攝到嘅蘇州又係點樣嘅模樣啦。今日呢，朋友就帶我由上海開車到蘇州嗰度玩，到達冇幾耐就到咗平江路一帶。平江路就係蘇州古城最主要嘅河道同埋道路嘅所在地。喺絲絲細雨下面，望真啲河道嘅兩旁，會見到一啲黑色屋頂、白色牆身建造嘅古色古香建築物。原本非常典雅嘅水鄉古城，被成千上萬嘅遊客啦、霓虹燈啦、閃光燈啦，所有嘅呢一啲商業嘅嘢包圍住。好老實講，我嚟到嘅時候，其實我都好渴望睇到一啲乜嘢古蹟介紹啊咁樣啊，不過一啲都冇咯。眼前所見到嘅只有現代化、商業化嘅一切。如果你問我下次仲嚟唔嚟蘇州玩啊？我諗我會嘅，但係要4點鐘就開車，6點前就好到達呢一度啦。喺有晨光出現嘅時候呢，盡快喺8點前就欣賞完畢，影好晒相，咁啊走人啦。否則呢，就俾啲遊客一湧現呢，咁就大煞風景啦。其實我覺得遊客多都唔係一個問題，喺我心裏面呢，最大嘅遺憾就係根本冇一處古舊嘅建築物呢係保存到佢嘅原貌去俾人欣賞，全部都係俾電線啦、燈啦、招牌啦、現代化嘅一切呢包圍住，而所有嘅遊客呢，都唔知做乜鬼啊，好精心打扮到好似古裝劇裏面嘅人物咁樣，唔停咁樣去影相嘅。所有人都係咁噶，無論年輕嘅、後生嘅、男嘅、女嘅都一樣。咁咧呢度有好多服裝店鋪同埋攝影師出租嘅生意啦。嗱，個個都係着嗰啲衫啦、化嗰啲妝啦。咁我估呢，影完之後呢，就再用 AI 美顏一下呢，咁啊變成大家望落去嘅話呢，就好似一模一樣嗰個肖像啦。嗱，好老實講，即係可能呢啲係時下興啊嘛，佢哋係咪？其實我真係唔好識欣賞啦。咁我問朋友啦，我話喂，到底呢仲有冇一啲水鄉古鎮呢係未被開發啦，比較即係保持到原貌噶？咁佢一句啊話俾我聽就話，沒可能。嚟蘇州玩嘅遊客們，到底有幾多位係真係好想了解蘇州古城嘅歷史文化，同埋感受一下真真正正典雅水鄉嘅風情呢？定係大家都只係想喺平江河畔揾一扇窗，揾一道門，去為咗着住古裝嘅自己留一幅倩影呢？喺雨中一直行，行到都唔知去咗邊。原來朋友呢就想帶我嚟食好出名嘅生煎包啊！呢間餐廳呢就叫做啞巴生煎，嗰條隊啊排到出馬路嗰條橋啊！我而家都學識咗一樣嘢啦，凡係要排隊嘅鋪頭呢，一定唔會中伏嘅。但係呢，如果冇人嗰啲鋪頭呢，大家就要小心啦。哇，好多湯汁喺裏面啊！個皮好薄，好甜嘅鮮肉味啊！
下面脆到不得了，肉餡又大又好味，好好食啊！呢個生煎同上海嗰啲好唔一樣啊！上海嗰個皮厚啲㗎，呢個呢好薄㗎，真係好好食，好唔一樣。哇！今日落雨潮濕呢，去到邊都濕立，我又大汗啦。很熱嗎？熱。呢個係綠豆水，我朋友嗌嚟俾我飲下嘅，咁佢話裡面呢有啲蘇州綠豆啦，好似好好味喎。哦，唔係好甜喎，好飲喎呢個嘢。有些薄荷在裡面。對啊，就是用薄荷水沖。薄荷水沖嘅綠豆汁喎。這個裡面呢，就是有那個葡萄乾、綠豆腐，還有我們葡萄乾、綠豆，有啲有粒好似蜜棗啊，有啲棗喺裏面，好味，好清涼啊呢杯嘢。嚟到蘇州呢一度啊，只要任何嘢喺前面加個蘇式兩個字，嗰啲嘢就會變得與眾不同噶啦。例如呢一杯蘇式綠豆湯啦，古時候呢就係用荷葉去煲嘅，而家呢就係用薄荷葉去煮成嘅湯水，再加一啲蒸熟咗嘅綠豆啊、薏米啊、水果粒啊咁樣，非常之清涼可口，唔太甜啊，飲落都幾舒服噶。蘇式生煎包呢，啱啱我就食過啦，都好好食。仲有蘇式湯麵啦、蘇式火鍋啦，乜嘢前面記得加個蘇式兩個字，咁呢就會突顯到蘇州嘅情懷噶啦。呢個牛肉粉絲湯又咩一回事呢？頭先老花眼呢，以為係鴨腎啦，原來係牛肉嚟嘅。哇，好嫩啊！這牛肉。哇，好清甜嘅牛肉湯啊！要加少少粉絲。這些小店就是賣這幾款東西，專門店係啦，食生煎、飲牛肉粉絲湯。夏天先有，真係名不虛傳啊！呢個紅糖芋頭湯圓。嗰個紅糖水呢，哇，做得非常之好啊！桂花香味，好古舊嘅味道啊！食完生煎包，又行返去平江路嗰一邊呢，就坐船仔喺平江河嗰一度遊覽一下啦。呢一種呢，叫做蘇式搖櫓船，係蘇州水鄉傳統嘅人力推進木船嚟啊！以船尾嘅單橹呢，就推進船身，船隻有一個烏篷。咁咧就適合行走於好窄嘅河道嘅。嗱，為話時話係咪有啲似我哋以前見過嗰啲疍家人嗰啲咧？即係又係一支槳咁樣後面撐下咧，人哋好似仲犀利，又用隻腳趾夾住個槳咁樣撐嘅，係咪有啲咁嘅事啊？講開蘇州呢，我就有一個故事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就係呢，喺我好細個，嗱，即係講緊好細個嚇，唔知1歲定2歲定3歲嗰種細個啊嚇。咁喺嗰陣時嘅印象中呢，有啲晚上呢，我就成日都會聽到喺樓下條街呢，就會有人叫賣一啲嘢。嗱，你知啦，當時即係香港人呢，好窮噶嘛，咁我哋住啲廉租屋，所以呢，樓層好低，會聽到樓下有啲小販喺度叫賣嘅。咁呢個叫法呢，就係蘇州到嘅咁樣噶。咁呢一個音呢，完全我係唔知咩嚟㗎吓，但係一直都喺個腦海裏面呢，揮之不去嘅。直到呢，我真係20幾年前嚟上海做嘢嘅時候，咁我呢有一日呢，就同一位上海嘅同事就講起呢個音咯，咁我念咗一次俾佢聽。哇！佢一聽就將我20幾年嚟嘅謎底解開啦。原來嗰句說話就係蘇州豆腐乾。蘇州到嘅，唔知大家有冇呢一種兒時回憶呢？2026年，如果你係想見到仙女下凡或者花樣年華呢，記得嚟平江路呢一度啦。
坐完船仔，朋友就帶我去呢一度欣賞評彈啦。呢一個節目呢係我要求嘅。正所謂上有天堂，下有蘇杭。蘇州評彈呢係將民間故事用吳語、琵琶同埋三線呢兩種樂器合奏演出唱出嚟嘅故事，就連乾隆王都非常之向往噶。蘇州是一個寶地，也是一個福地，有着2500多年的歷史，會用到醒目還有折扇作為演繹的道具。說的書目大部分都是以金戈鐵馬的歷史演繹為主。那我們現在的這樣一個演出形式，有說有唱，叫彈詞。思念起來去去，情難了彩鳳連理分。有情心聲，動於心你們好念多漢，你好的你是哪開頭念哪漢，你們好的你它是開頭的第三聲來歸鼻音多漢。聽講咧，蘇州話咧係好斯文，就算佢哋鬧交咧，你都唔覺㗎，以為佢哋喺度談情啊，因為佢哋嘅腔調咧又長又細又溫文有雅咁樣。咁如果要廣東話嚟閱讀嘅話，嗰個音啊大概應該係咁嘅。大哥，我好嬲啊！真係好想冚你兩巴咯！欣賞完蘇州評彈，我哋就去咗平江路上嗰啲小食店嗰度揾下有咩好食啦。朋友呢就帶咗我嚟沈萬三呢一個店喎。嗱，沈萬三呢就喺上海蘇杭呢一帶呢，係一間比較出名嘅滷水店嚟噶。其中有一款滷水呢，就叫做萬三蹄，即係沈萬三嘅滷水原蹄。其實我覺得呢，而家萬三蹄呢，去形容我呢，就真係好貼切嘅，因為我嚟咗上海之後呢，每日差唔多都行13000步啊，行到隻腳啊都好似萬三蹄咁樣腫晒啊！落雨濕濕，又熱又濕，天氣令人真係好唔舒服啊！就算連仙女啊都頂唔順啦，要潑線啦。8塊一個。看的話呢，直接呢8塊。咩嚟㗎？梅花糕。就是它里面的餡呢是小圆子，还有糯米，但是一定要这个糯米一定要做的糯糯的，然后再加上下面那个壳一定要脆脆的。我们上次吃的那个壳就是不脆，好食啊！吃吧，好不好吃？好吃，再跟你講梅花糕呢，原來大有來頭㗎，起源可追溯到明朝嗰陣時喎。到清朝呢，相傳乾隆王下江南嘅時候，曾喺江南呢一度呢就食過呢一味小吃，咁呢就見佢嘅形狀好似梅花咁，所以呢就賜名梅花糕啦。呢一種小吃呢係用上糯米包裹住一啲好熱好熱好糯嘅芝麻或者紅豆餡料，咁頭上呢就再加少少桂花同埋紅棗粒啊或者果仁咁樣。特製嘅烤爐咧，就將呢一種梅花糕嘅糯米咧烤到外脆內軟，別有一番風味啊！大人就有梅花糕食啦，小朋友有乜嘢呢？咦，有個伯伯咧喺度做緊一樣嘢叫做吹糖，咁咧就係用吹出嚟嘅糖果咧，製造成為一啲好獨特嘅形狀嘅，好似
玩具咁樣嘅糖啦。我諗主要係欣賞用嘅，唔係真係食嘅。即係好似我哋細個嗰時呢，咪有啲人搓嗰啲麵粉公仔呢，都係同一種道理。呢位伯伯呢，都有啲來頭㗎，係呢一門手藝嘅承繼人嚟㗎。蘇州城真係好大啊！一日遊呢，根本都去唔到其他地方去睇第二啲嘢，淨係喺平江路上呢，都已經可以玩足一日啦。咁已經係時候返上海啦。夜晚黑呢，朋友就帶咗我去佢相熟嘅一間都唔知咩地方，好怪㗎。外面睇咧就好噏耷嘅，突然間入到去咧就又幾得意嘅，跟住咧就係食啲農家菜咁樣嘅。哇喂，農家菜真係呢個真係農家菜，因為咧番茄又係自己種嘅，雞又係自己養嘅，跟住咧即係要食嗰陣時咧湯嚟整咁樣，哇，真係都幾好食噶。油爆河蝦味道咧就好清淡嘅，油爆好之後咧就落少少醬油啦、葱蒜啦咁樣，咁咧就係食嗰個河蝦嘅清淡嘅香味嘅。咁呢個蝦殼咧照食，因為已經炸到脆晒啦，嗰啲蝦仔啊仲有蝦子喺度噶，好脆口啊！上海人最中意食嘅白斬雞，其實有啲似我哋廣東人嘅白切雞嘅，不過咧就冇咁鹹，個肉咧係冇落任何調味，主要係食雞嘅原味，點下旁邊特製嘅醬油咧，別有一番風味。而佢呢一間嘅農家白斬雞仲犀利啊，因為隻雞好新鮮、好甜啊，啲肉好嫩滑啊，我都真係唔識形容個好味嘅程度啦。仲有槐花炒蛋啦、鹹豆角鹹肉菜飯啦，同埋一味紅燒魚頭，個魚頭仲大過我個頭，食都食唔晒，大佬。哪裡？後面吧。